Hello，大家好，我係微樹，歡迎大家收睇《審視鐵路哥頓分部》第二季第7集，第17集嘅車站講解同車片段。咁呢一集呢，就如果睇我 Facebook 呢，經過啲改動嘅。咁本來今一集呢一集呢，我哋唔應該出現喺天高山站嘅，我哋應該出現喺上一集嘅終點站象翼站嘅。但係因為發生火災啦，導致原本喺呢一集應該要興建嘅比較喜慶嘅摩洛先鋒線呢，需要延期興建啦。雖然我知道第17就上一集呢，興建時間係比較拖到好長嘅，6個站起2個月係一個令人十分之不可接受嘅呢個頻率啦。因為你之前審鐵喺全盛時期嘅時候起站係幾快嘅，咁所以導致咗我當時以為第16集可以好快咁起完，但係最後就都要拖到去12月頭先起得晒。咁今集啦比較快，今集呢就因為要趕及呢個今年內，即係2025年內啦，最後一集啦，咁所以我就加快工序。咁我喺10月20號開始起，2月27號就起完啦，通埋車啦，應該28號其實應該凌晨嚟嘅。咁好，係啦，所以今集嘅內容呢，就會係改動咗啦，作為再興建呢個天鳳線南延嘅。咁根據呢個2025年加嘅規劃呢，天鳳線係會南延大概10至15公里嘅。咁我哋而家執行咗第一部分啦，即係我哋而家要將一部分拆分兩部分嚟用嘅，因為最初嘅規劃呢應該係起完摩洛先鋒線之後，天鳳線一下就懟落去同摩洛先鋒線轉乘嘅。但係我哋而家呢，我哋將會拆分成兩部分，我哋就先起冇同摩洛先鋒線轉乘嘅部分，下一集我哋再起埋餘下部分。咁第一部分呢，就有7個車站嘅，就係今日嘅發展內容啦。咁除咗7個車站之外呢，呢一集呢係會有3個車站係有3個車站經過命名，經過重新命名嘅。我會喺遊覽晒呢7個車站之後，我先至帶你去睇。好，咁我哋而家就先去進入呢個天高山站啦。咁天高山站呢，大堂冇一點改變嘅，我哋差唔多都吉嘅，但係月台呢嘅佈置呢係有改動嘅。咁點解？我曾經講過啦，天鳳線會南延噶嘛。咁如果你冇記得嘅話呢，2號月台呢之前用嚟折返嘅，因為有個單月台折返形式啦。咁我當時就話因為有個1號月台喺一埲牆後面嘅，咁就一直冇啟用啦。咁而家就因為呢個天鳳線南延啦，所以就啟用咗。咁就做翻去鳳凰城方向嘅列車，咁而去南行嘅列車呢，就會用翻2號月台。咁月台嘅行駛方向都改變咗嘅。咁為咗去實施到呢樣嘢呢，有10月28號嘅時候有大概1個鐘頭多少少嘅時間，月台係停用咗嘅，而1號月台呢，就改為臨時嘅折返月台。咁去到鋪完晒路軌、試好晒所有車之後，就開通咗呢個天鳳線呢，先至呢個2號月台先至再重新啟用過，就變咗而家嘅佈局啦。好，咁我哋而家睇下呢個嘅月台版先。咁我哋可以睇下我哋一集嘅車站內容。咁我哋天鳳線今集呢，就向南拉7個車站啦。咁就係鉗灣、圓沙角、沙溪灣、翠山咀、羊底、雪英同釣魚崗嘅。咁釣魚崗就會係同摩洛先鋒線轉乘嘅最後一個車站。咁下一集再拉呢，就會同摩洛先鋒線轉乘噶啦。我哋而家開翻個報站先啦，因為我哋已經落到月台啦，而我哋都冇嘢再講啦。我哋啱啱走架車，所以我哋都要等到40幾秒時間啦。咁同樣按照翻之前嘅規例啦，因為我唔想喺度安緊車喺度齋 up 咧，所以咧我就將呢個班次咧間隔拉密咗嘅。大家大概就1分多鐘多少少一部車咁樣啦。好，咁你聽到呢個陣內嘅車都震動啦。我都唔知可能因為我頭先俾呢個 server 踢過，呢個 server flying is not enabled 咧踢咗2次啦。因為我就用咗創造模式去拍呢條片，兼且咧因為咧 MTR 4.0嘅優良特性咧，你走完 server 之後咧，如果你唔重撈 resource pack 嘅話咧，你係會聽唔到所有MTR mod 嘅車聲嘅，你只能夠聽到用 B format 用 byte 5或者 open byte 嘅 format 佢嘅聲音嘅格式嘅聲音嘅啫，其他聲完全聽唔到嘅。係啦，呢個都好麻煩嘅，我都唔知點解會發生啦。我唔係 developer，我答唔到你。好，我哋而家出發去我哋今集下站鉗灣。
下一站鉗灣。Next station Tongs Bay。好，咁我哋頭先我哋經過嗰個位有一段嘅橋心啦。咁天鳳線嘅橋心第一集即係第一次即係第一期嘅時候已經見過咧，就係天高山站南站嗰段仔。咁我今集都承傳翻呢個傳統啦，喺部分路段都加咗橋心嘅，主要都係一啲比較高嘅路段啦。好似頭先咁嘅過河啊嗰啲位啦。咁呢啲位我呢啲位係冇加嘅，因為呢啲位就比較矮少少一條地面。咁所有車站都係露天嘅咁滯嘅。就實有地底路段都唔係太多，雖然有3個車站係地底嘅，但係下一站鉗灣嘅 Y 座標係同上一站天高山一樣嘅，都係喺一啲好高嘅山入邊嘅。而呢一集呢，我要形容為過山車，因為呢一集嘅由過咗鉗灣之後嘅 Y 座標將會係上上落落咁樣嘅。我陣間就解釋一下。我哋喺度鉗灣站啊。咁鉗灣站呢度，鉗灣站呢，我就係使用咗一個多色台設計啦，然後用咗以唔同形式嘅方法做主體嘅。我盡量將呢個站係整得比較工業風嘅 feel 啦。而呢因為鉗其實就鐵鉗，但係我認為孖級嘅鐵方塊呢，就唔能夠去支撐到我哋去比較推鉗呢樣嘢嘅，因為你知鉗好多失手啊嘛，成日有啲生鏽鐵鉗咁樣啦。咁而孖級入邊唯一能夠被氧化嘅方塊就應該係銅方塊啦。咁我就選咗唔同程度氧化銅方塊啦。咁每一隻方塊都有嘅，分別有完好嘅啦，氧化少少嘅啦，幾乎氧化晒同完全氧化晒嘅銅方塊嘅。咁亦都因為呢個鉗嘅鐵做咧，我就加咗鐵磚，接咗啲鐵磚喺度嘅。咁睇完月台啦，咁睇大堂啦，大堂都係一個比較典型嘅操作啦。就係一個兩邊出口嘅窄長型嘅大堂嚟嘅，係啦。咁我接住派電視翻去 A、B 出口啦，同升降機嘅表示位置嘅。我講翻我出站先，唔講啲聽住。咁出站之後 A 出口有一個小小嘅台階，咁隔離有條村嘅。咁 B 出口咧就係去翻呢個咁嘅死人跳崖地方。咁我得悉生命啦嚇。好，咁呢個站咧叫鉗灣咧，其實呢個站嘅鉗灣真係好，中文名睇唔出呢個端倪。但係英文名一定睇出啦 ，Tongs Bay。咁鉗英文叫 Tongs 啦，而 Tongs 咧喺某一個界別入邊咧，有特指咗某一啲人嘅，係啦，我就唔講啦。咁大家自己自行定奪一下。而我頭先嘅報站咧，由有細聲聽嘅話，我都係特登去強調咗 Tongs 呢個字嘅，係啦。點知 Tongs 係指咩人咧？大家就自己諗下啦嚇，我啲觀眾應該唔會知嘅。OK，咁我哋就睇完呢個鉗灣站啦。而家我哋就要去下一個車站咧，就係元沙角站。咁我哋都好不幸地咧，就走咗架嘅車嘅。咁唔緊要嘅，我可以使用下呢個黑科技力量嘅。好，咁由呢一站，咁我哋話呢個站由呢個鉗灣站開始，我哋嘅 Y 座標速其實大上大落，大起大跌啦。咁我哋先跌先嘅，你見到咧前面係一個好長嘅斜路。咁我哋天鳳線咧，我天鳳線都係唔止一次咧去使用呢個長斜路噶啦。咁我哋見到有橋心設計啦。下一站元沙角 ，Next station Round Sand Corner。咁呢個橋心設計都係我哋天鳳線嘅最後一段橋心設計啦。咁就係由呢個高田市去到元沙角呢一段有部分嘅路段就使用咗橋心設計。咁講翻長斜路啦，咁第一段長斜路就係高田灣上高就嗰一段啦，嗰段都幾斜下嘅。咁我都控制，而家我後面啲斜路都控制啲斜坡嘅斜路係1:20以內啦，1:20左右啦，即係50%啦。如果用鐵路，鐵路係用1000%幾多噶嘛，咁50%啦，其實非常之斜嘅。好，今日一到元沙角站啦。
我哋係入最側邊嘅月台嘅。好，咁改翻個站詞先，然後再 refresh。OK。請勿靠近閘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platform gates。好，咁元沙角站啦。咁呢個站往就兩個列車即倒轉台啦。將到達。咁我哋嘅請先咁係話讓過嚟嘅。車上乘客落車。咦？元沙角呢個名 Fishing 究竟有邊度聽過咧？如果關注咗我有關注到我題有比較多嘅人嘅話，咁其實呢個站點解有特登？你話中間加兩月台，天鳳線又冇咩大站快車嘢，亦都唔會有咩大站快車咁嘅嘢。主要呢個站我係想呢個站呢，同下一站沙希灣站都係屬於彈珠分部嘅一啲即係遺留下嚟嘅車站嘅。啊，咁呢個站就本來係屬於南灣線嘅，即係彈珠分部南灣線嘅。咁佢係屬於一個嘅普通車同呢個準急車急行車嘅呢個停站啦。咁所以就有正線同埋呢個嘅側線咁樣啦，咁正線並行嘅。咁呢個位，所以中間呢個位話咗嚟，多咗兩個月台啦。咁我哋而家就扮下嘢嘅啫，咁扮係線並行啦。咁當然啦，呢個咁嘅位咧都可以俾我起一條真嘅速管鐵路嘅，係啦。咁我哋落大樓睇下啦。咁呢個站嘅車站設施比較豐富嘅，主要喺閘外面啦。咁有站嘅廁所有齊晒，車站商鋪又有啦，有一個近審鐵茶座喺呢邊啦。咁所以茶對面仲有商鋪嘅，但係嗰度都係閘外嘅設施啦。咁對面月台都係大同小異啦，1號月台啦。咁我哋頭先落車位係4號月台嘅，係啊，就咁樣。OK，咁都係啦。審鐵基本出住A、B 出口啦，兩邊咁樣咯，喺橋底咁樣起出口咁樣，冇乜特別嘅。俾大家睇呢個車站嘅出口就 OK 啦。OK，咁我哋而家就可以上翻月台，我哋去下一站呢個嘅沙希灣站。啱啱好有車。咁由元沙角沙希灣呢一段係4線並行嘅。請勿靠近車門閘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platform gates。歡迎乘搭天鳳線往釣魚崗。Welcome to the Sky Phoenix Line to Fishing Pole。下一站沙希灣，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Next station, St. Hope Bay. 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OK 啦，咁下一站設計比較特別少少嘅站啦，又係用翻彈珠分部原先我 propose 嘅設計啦，咁所以我就冇起到啦。而家彈珠分部接埋啦，所以我就搬咗啲嘢過嚟多人分部啦。咁以前嘅范精澤站啦，即係而家蒙煙澤站啦，叫做嗰堆嘢車湖站啦，即係而家叫初本岸站啦，嗰啲都我搬過嚟嘅，好多都係名重用嘅，因為民力新力呢啲嘢啦嚇。好，咁我哋嚟到呢個嘅沙希灣站。好。呢個站咧就比較特別啲啦。同呢個站一樣咧，就係咧主要用沙岩嘅。咁樣呢個站就分開兩邊啦，即係1號月台呢邊啦，翻鳳凰城啦；2號月台就係釣魚崗呢邊啦。咁呢度仲有個3號月台嘅，係啦，又係南灣線啲嘢。咁南灣線咧就係一個機場支線嘅。咁原先 propose 咧就會喺沙希灣站做分叉嘅，咁所以我特登咧之前就會整一個月台俾啲去
係機場方向嘅車啦停嘅。列車即將到達。咁而家呢月台當然冇用啦。乘客落車。例如西灣站都唔係一個快車停嘅地方， City 咁所以咧就俾飛走佢，咁就有中間要有行線喺度啦。咁後面就有啲路軌去整翻好啦。咁而家我就呢個位就後面就係冇嘢嘅。咁講翻，咁呢個站就高樓底啦，因為我要仲有一條嘅行人通道去翻對面月台啦。往釣魚竿。咁行人通道都有啲升降機連接啦。咁最後就喺出閘之後就收低樓底，就係一個即刻好闊嘅出口。咁得一個出口即係所以呢個站。跟住呢個站呢，呢個站我參考咗香港嘅欣澳站啦。咁又係3個月台啦，又係一邊有2個月台啦，一邊有2個月台，而一邊得1個月台加出口咁樣嘅設計啦。但係月台 number 就先唔同嘅，係啦。好，咁我哋呢個站就講完。呢個站都特登咧係要整一個有蓋啦，行過馬路時候唔使，行過鐵路嘅時候都唔使俾特嘅。好。咁至於呢個站咧，我本身諗住叫 Sandy Bay， 但係因為某啲原因啦，令到我需要改用翻呢個站初稿嘅名 Sandhope Bay。咁之後 Sandy Bay 呢個名會往邊呢？咁就會係今季尾嘅事啦。好，咁我哋而家就繼續上翻車啦。我哋去下一站嘅呢個翠山咀站。咁播一播嗰站先啦。我哋唔講住。下一站翠山咀。Next station Greenmount Spur。咁呢一集咁我頭先講呢一集嘅發展內容係大起大跌咁樣噶嘛。咁頭先我哋由呢個嘅田灣站咧嘅100座標啦，去到呢個圓沙角站嘅72座標。咁由一直到72座標去到呢個揸禧灣站嘅72座標，咁一樣嘅。咁之後我哋而家就上翻100座標，100Y 座標，就去翠山咀站咁樣啦。咁點解？我哋就到翠山咀站喎，點解仲係未有綠色嘅？咁因為翠山咀站其實係一個連接咗2座山嘅車站嚟嘅。咁去到咧就知咧點係咩樣噶啦。OK， 我哋而家都就嚟到達呢個翠山咀站啦。咁翠山咀當然就係翠山咀站啦。咁就係一個地底 cross 浮台車站嚟嘅，冇錯，地底 cross 浮台呢個組合喺邊度見過？皇冠村，但係佢係失敗之作，因為沈鐵嘅興建技術已經越趨成熟，所以先至能夠所以呢，我就今次終於都可以成功起到一個地底，即係橫跨2座山嘅地底兼浮台車站啦。你見到係冇柱連接地下嘅，咁呢一 part 就叫浮台部分啦，咁就一半嘅。咁而家咁其他2半呢，就分咗喺2座山入邊嘅。咁我哋2座山呢入邊都收埋咗一個出口嘅。咁呢邊翠山咀啊嘛，翠山咀綠色嘅喎，咁呢邊叫張翠山啦。咁張翠山呢就綠色噶嘛，咁所以呢，呢個就用咗綠寶石去處理啦。咁對面呢一座用陶土整嘅山呢，我就將佢命名為黃佩山。咁黃佩山呢，就用咗陶土去整嘅，咁所以呢係偏黃橙色咁樣嘅。咁呢個車站呢，都使用咗綠寶石同埋陶土嘅交替嘅一個 pattern 啦，去興建嘅。咁喺中間呢個浮台部分呢，陶土呢就部分換成咗銅磚咁嘅啫。咁我出口呢，就分別連接咗2座山嘅。咁一睇 A 出口啦，咁就大家知一個比較簡陋嘅一個大堂。咁就冇乜冇聽唔切絲嘅，咁啊只有呢個閘機啦、售票機啦，同埋連到月台嘅。咁而月台頭先就睇啦，咁啲出口嗰啲出口標誌都全部喺晒月台入邊嘅。係啦，咁呢度就 A 出口啦，翠山咀站啦，咁就係昌翠山呢座山嘅。請勿靠近幕門。好，咁我哋去另一邊黃佩山。呢座黃佩山咧，記住，咁係大同小異啦。但係呢邊嘅 lift 咧係雙向 lift 嚟嘅，唔係單向 lift 啦。因為我哋出口咧，咁嘅，有彈翻開門嘅。因為我哋出面出口咧，佢向住銅
同一邊咧係唔係幾平坦嘅，但係見到係一個小山丘，一個小土坡啦。呢邊就比較平坦，所以我就要整一個嘅逆向嘅，即係整一個雙向嘅 lift 啦，雙向門嘅 lift 咁做嘅。係啦，好，咁我哋講完呢兩座山咧，就講完翠山咀站啦。咁下一站咧就係我哋又要經歷一個大跌啦。咁我哋嘅 Y 座標都跌得幾勁下嘅，而我哋嘅天鳳線將會喺呢一站之後獲得佢第一個120公里每小時嘅路段。請勿靠近幕門。哦，唔係，頭先係，sorry，唔好意思。頭先我講得太，我頭先冇留意到添。翠山咀去沙禧灣呢段係已經120㗎，咁已經係呢一條線嘅第一個120路段。咁之前高田灣站去高田北站嗰一段呢，係由120俾人冚到100嘅，俾人斬到100嘅。咁所以呢一段先係真正意義上120路段，而天鳳線嘅最高設定速度都係120嘅啫。請勿靠近幕門。所以點解我先用咗東鐵線嘅 Outing 去做呢個車船啦？好，我哋而家就開始落大斜路，準備下一站陽底站。咁呢一段斜路全長咧都幾長下，全長1公里嘅。咁個坡度就係1:20。咁即係我哋會向下行50格。咁陽底站將會係呢一站嘅最深嘅車站。好，我哋而家就進入咗啲山體隧道啦。咁慢慢就去深入向下行啦。咁去到最底嘅時候，我哋就會即刻向右轉，再向左轉，我哋就會進入到陽底站噶啦。沈鐵特有撞隧道㗎。好，陽底站到啦。咁我哋將天鳳線再次收穫，咪就唔係呢個天鳳線第一個陽底車站啦，咁就係陽底站啦，冇錯，陽底站係一個陽底站。請勿靠近閘門。咁呢個站就係島式台啦。咁點解叫陽底呢？就因為睇出口啦，因為隔離有一棟呢，山咗喺海入邊嘅林地府邸，於是呢，我就喺隔離咧起咗一個咁嘅車站啦。咁就以林地府邸為原嘅一啲嘅裝飾物咧去興建嘅，咁所以就用黑橡木啊呢啲啦，有出面嗰啲石燈啦，有呢啲木頭 pattern 啦。咁呢個站咧，就天鳳線第一個陽底站，我哋講咗啦。我哋而家就出站啦。呢個站比較空曠少少嘅暫時。咁呢邊咧，我之後都加翻啲車站設施啦。因為我要呢個都係一個遊客區嚟嘅。咁我哋出閘啦。出閘咧比較簡單啦，好似皇冠站，以前皇冠站 feel 啦，但係佢係分流套咗好嘅皇冠站。皇冠站咧係堆埋喺3格闊嘅地方出閘嘅，但係呢度唔係，呢度我哋有一個比較大嘅廣場俾你。同埋我哋嘅車站嘅大堂嘅頂咧，就係呢個嘅海濱嘅，就呢個海堤嚟嘅。咁呢個海堤咧可以作為碼頭去使用啦。咁我哋將呢個車站咧好好地咧。係去轉化到咗一個公用設施，即係超越一個車站去做一個公用設施咁樣嘅。呢度有一個，咁呢度有個台階咧，就係用翻車站結構嚟嘅。咁我哋都唔會拆嘅，唔會影響呢個美觀度、觀感，唔影響呢個車站嘅觀感啦。係啦。咁我哋呢個站都講完啦，俾大家睇下外面啦。咁都包含一含啦。但係情緒呢地方真係解決唔好意思啊。好，咁嚟離開陽底站之後，我哋就係下一站雪英站。咁我哋都迎嚟咗天鳳線第2個120路段。係啦，我哋一出站之後就轉彎啦。我哋唔會有陽底隧道嘅，因為我哋真正喺陽底都係好。
真係好短嘅啫。頭先羊底站嗰個位真係神機妙算，我啱喺海牆度起呢，啱啱就最高大堂最頂嗰格就啱啱喺度突出水面啦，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係一個非常之好嘅計算。好，咁我而家轉兩個彎啦，我哋就會開始爬斜路噶啦。咁我哋就由50去爬到去90嘅。咁我哋全程以120公里每小時嘅速度去上斜路。我哋而家出地面啦，但係呢段呢，因為唔係太高呢，所以我哋都係冇起橋心嘅，同埋呢啲比較短少少。OK，我哋到我哋爬完呢條山呢，我哋啱啱好到達咗雪鷹站啦。請勿靠近幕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OK，我咪雪鷹站啦。我哋真係好多讀書月台啊！今集得沙希灣站一個執書月台，即係讀到前為止。係啦，咁呢個站就又係櫻花做主題喎。呢個我哋啲季起個點解櫻花做主題站啊？第一個櫻坑站雙田線嘅，第二個花千樹站上一集嘅啫，就係呢個嘅韓沙線嘅。第三個雪鷹站。咁當然啦，我唔會無厘啦間去起一個櫻花嘅車站嘅。咁講翻呢個站先啦，雪鷹站我都用翻類似櫻坑站嘅設計啦，但我就加咗啲雪啦，同埋又加咗啲 pattern 啊，即係呢啲。鳳凰城列車即將到達。請先讓車有冇乜特別嘅呢個站？上翻去啦，就都係一樣。Phoenix 係呢啲咪係。arriving。但係呢個站出口咧，佢唔係再係升降機啦，因為呢個站比較近地面咧，所以用咗樓梯加升降機或者扶手電梯加升降機處理。咁 A 出口都有分為 A1 出口同 A2 出口。A1 出口就係樓梯出口，A2 出口就係升降機出口。咁 B1 出口咧係咁佢另一邊 B 出口啦，都係同你嘅啫。往釣魚竿列車即將到達。咁 B 出口係一個扶手電梯出口，B 出口係一個嘅係一個升降機出口。咁你處理一次咧我哋開初期嘅東深公園站啦，即係河本線二期嘅時候。咁河本線二期 B 出口咧，即係東深公園嘅 B 出口咧，都有創咗 B1 出口係屬於扶手電梯加樓梯嘅設計，同埋 B 出口係屬於升降機咁樣嘅，係啦。咁呢個站點解叫雪鷹站咧？睇翻我哋上面就知㗎啦。有櫻花啊，成大片櫻花林，好似仲係比櫻坑站同花千樹站個大嘅。咁而我哋呢個站嘅位置咧，就係位於雪山啊，所以點解叫雪鷹咯？你見到啲有陣啲雪係甚至覆蓋咗喺上櫻花上面嘅，咁就叫雪。咁我哋都呢個名字都係比較有來頭嘅，唔係無啦啦就起咗呢個站嘅。係啦，咁我哋而家就講完呢個車站啦，我哋落翻去講，我哋落翻去呢個嘅月台。咁我哋咧又啱啱走架車啦，咁我又啟動呢個黑科嘅力量去置換一架車過嚟。係唔得嘅，係我哋要將佢再唔係 OK 可以。咁我哋下一站就係今集最後一個車站釣魚竿站。請勿靠近幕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往釣魚竿列車，歡迎乘搭天鳳線往釣魚竿。Welcome to the Sky Phoenix Line to Fishing Pole。好，我哋而家就會將佢。下一站釣魚竿，我哋今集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Next station，亦都係 Fishing Pole，或者亦都係 open on the left。一個側式月台車站嚟嘅，睇左邊車門將佢打開就知。咁我哋一直係一個比較高嘅位置去進行啦，但呢一段路都係冇起橋心嘅，因為我趕住通車，同埋呢一段係間距係20格嘅，所以我就冇起橋心啦。同埋好似好快都收束㗎啦，所以冇乜意義嘅。好，咁我哋而家就落斜路啦。落完斜路之後，我應該就快去到呢個嘅釣魚竿站，係啦，好近嘅啫呢兩個站。OK，我哋見到啦，我哋已經到達咗釣魚竿站啦。咁我哋前面下一條隧道啦，啱啱一出咗度就係啦。咁我啱前面架車走咧，我啱加密咗啲車。OK。
請勿靠近閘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 Platform gates. 列車即將到達。The train to Phoenix City is arriving. OK， 我哋而家校翻個正常嘅班次。OK 啦，咁呢個就係釣魚竿站啦。咁呢個站呢，因為改咗標準啦，所以就起得靚咗少少。全部木頭係我橡木起嘅，咁就參考咗紅狼嘅三合屋站啦，加呢啲咁嘅嘢啦。咁我哋嘅 PRDS 都係用好似釣魚竿咁樣嘅方式嚟設計嘅，咁就呢個咁點都提啦。咁呢個站呢，都係再次即係相隔咗唔知幾多站之後，再次設有廣告版嘅，咁大家可以用嚟租啦。但我未寫名嘅呢啲廣告版。OK， 咁呢邊耀月台啦，就係暫時落客嘅。咁我哋嘅傳統呢，就係我哋一架車一條線唔去到當季嘅尾站，即係唔係當季最後一節發展呢，我哋係唔會寫終點站廣播嘅，亦都唔會為呢個終點站嘅去隱藏翻下一個班次嘅。咁所以呢，即係包括或者都咁處理㗎啦。咁對面都一樣啦，唔會因為呢個起點站唔會去 show 個幾多卡邊個卡多啲人，邊個卡少啲人嗰塊板嘅。咁我而家落去啦，我哋呢個月台可以落大堂。咁大堂就按照空溜溜啦，實質我塞咗幾啲嘢落去嘅。咁有時間上店啦，有廁所啦。咁呢邊係冇出口嘅，呢邊得廁所啫。咁呢商鋪咧就自日多福啦，租完之後就得一個出口啊，即係喺呢度。咁而出口隔離咧就有一個沈鐵茶座。咁呢個茶座比高級㗎，因為佢係對住海㗎。我哋喺度坐咧就可以睇住大海景咁樣咯。我哋都特登將呢一個沈鐵茶座嘅一啲玻璃窗作為成落地玻璃窗，去方便大家去觀欣賞呢個嘅海景。咁符合咗呢個釣魚竿咯，可以釣魚添。不過我唔俾你咁做啫。OK， 咁講翻呢個站點解叫做講翻呢個係 sorry 啊，因為咁講，我呢個站木頭都用翻村屋咁嘅特性啦。咁釣魚竿都係比較村落少，釣魚啲嘢都比較村落少少嘅。咁香港可能唔係啦。咁我個人認為同鄉村嘅關係多啲嘅，即係咁講翻呢個點解叫釣魚竿啦？主要都係因為呢條木條類似嘅。咁我睇呢度睇咧，我哋見到一個圓圓一個木條，咁知唔知釣魚嘅地方咧？係啦，所以係比較似釣魚嘅地方嚟。甚至呢個木頭嚟添，所以就叫釣魚竿啦。咁釣魚竿站亦都係今集唯一一個東西向車站。咁我哋經過釣魚竿站之後，我哋就會出海，然之後向南。如果我主要屈翻向南嘅，咁我哋走去下車站嘅。咁呢度我哋都好似象形站咁整一個臨時接受路軌啦，係啦。請企喺黃線後面等候。Please wait behind。好啦，我哋今集天鳳四郎就講完啦。我哋而家就去睇下呢個嘅3個改咗名嘅車站究竟如何啦。首先第一個係月牙湖站，佢被改名為星輝湖站。咁我都改咗用新排版嘅。咁點解叫星輝湖而唔用月牙湖嘅名呢？咁因為我同你講，因為呢個站你記得最初嘅名字叫做輝月灣。咁我講過輝月灣呢就係一對曾經係男女朋友嚟嘅。咁男嗰個係我 friend 啦，咁女嗰個就唔係嘅。咁當年呢叫月牙湖站呢，我覺得對我 friend 有少少唔公平。咁所以呢，我又決定改名做星輝湖站啦。係啦，就係咁樣啦。請勿靠近幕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screen door. OK， 咁呢個站講完，咁下一站就係千月湖站，就改名做秋本岸站啦。咁呢個站叫秋本岸都係一個比較 factual 少少嘅車站啦。因為呢個站就位處本田秋田嘅交界啦，就係挨住海岸，咁叫秋本岸好正常啫，係咪先？而呢個站俾咗改名嘅原因，亦都係同頭先月牙湖站俾人改名嘅原因係一樣嘅。
係啦，係一樣嘅。睇下俾大家睇下呢個站嘅一啲改動啦。抽本案，用咗新排版噶啦。好，最後一個站，范蒸澤站被改名為蒙煙澤站。我咁樣講呢，大家都知道呢個站係咩來頭噶啦，咁我就唔再多講啦。咁點解我無啦啦喺9月6號嘅時候鋪咗張煙鏟呢？喺呢個站度整一個煙鏟呢？咁我唔知啦嚇。咁有時候有啲嘢咯，變話莫測嘅，禁止吸煙咯，係咪先？有啲人莫測嘅。咁呢塊板後面有咩嚟嘅？其他人唔知咩。我唔係話人哋，我知啊。叫大家我都要大家提防下，俾我做下公益宣傳啫，冇問題，係咪先？咁都多得佢啦。我哋 server 都有咗第一個嘅禁煙廣播，就係呢個嘅呢個蒙煙澤站嘅廣播 STR 點train 點next 再點PCS 咁播一播 ambience 我自己下一站迷煙澤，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Next station Hazy Swamp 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往板井未播完，審鐵範圍內一律嚴禁吸煙。多謝合作。Smoking is strictly prohibited in all STR premises。小心列車月台間嘅空隙。Please mind the gap between the train and the platform。prohibited 啊！首先可能播得唔清楚，我讀啱嘅。OK， 係咁噶啦，呢啲嘢唔揾個第二個咯，問題。好啦，就咁話啦。去翻頭先釣魚江站啦。OK， 咁你嘅做 debriefing。OK， 咁今集啦，我哋就講完呢個天鳳線嘅第一期上延伸啦，改咗個站嘅名。咁講下我哋之後嘅安排啦。第18集我哋會用翻，將會起翻原先第10集會起嘅嘢，再加天鳳線最餘下嘅2個車站，即是昂山線會拉個車站啦，新嘅摩天中線啦，同埋新嘅摩天中線，同埋呢個嘅冇啦，就係航沙線、新嘅摩天中線同埋天鳳線最尾2個站，係啦。咁今日都10月29號啦，咁提早祝大家新年快樂啦！咁4月31號我會喺呢個 server 搞一啲讀書活動嘅，但係我哋 server 咧暫時係未能夠公開啦，好遺憾地同你哋講。咁希望下次有活動嘅時候，我哋 server 可以做到公開啦。同埋我而家都開始着手咁搞緊我哋 server pack 入邊嘅啲侵權物品啦。咁希望就可以唔使再收收埋埋咁玩啦。跟住就係審鐵2026年規劃，我會喺10月31號嗰日嘅倒數活動上面公佈嘅。咁到時我會將一個文字版去掉上去審鐵嘅 page， 大家有興趣就睇下啦嚇。咁之後2026年我哋嘅規劃就係先起晒所有第二季餘下嘅部分。咁第18集同第20集已經 plan 好咗啦。但係第19集嘅你就當時係未 plan 好嘅，而家我可以同你哋講，第19集嘅內容將會係一個2026年規劃邊嘅事項嚟嘅，佢會被提早興建。而第20集我哋先至會起翻呢個嘅航沙線最後嘅4個車站，因為就作為一個特殊調動啦。咁其他嘅內容呢，我哋就將會同其他嘅鐵路營運者去商討。再去俾一個最後嘅規劃俾大家嘅，係啦。咁講到呢度條片都完啦。咁如果中意條片嘅話，記得 like、subscribe、share 啦，記得 follow 我哋專頁啦。好，我係微樹，我哋下次再見。